各位觀眾好，而家同大家去黃埔呢邊嘅 Leon Star 嗰邊，呢盒壽司啦，就原價149嘅，而家仲有特價就85.9嘅。呢盒壽司咧都仲有特價嘅，咁佢個價錢就原價就99.9嘅，而家特價就64蚊嘅。呢三文魚刺身都仲有特價，原價就79.9嘅，特價就46.1嘅。咁隔離呢個都係啦，都仲有特價啦，就106.2嘅，而家特價就61.2嘅。咁其實呢度啲刺身，而家呢段時間全部都做緊特價，呢個個個都仲盒盒都仲有特價。另外呢盒刺身啦，都係做緊特價，原本就139蚊嘅，而家特價就80蚊嘅，80蚊一盒。呢盒刺身啦，都好大盒，都成20幾件咧。咁個價錢啦，就做緊259嘅，呢個正價嚟嘅。但係而家就特價，做緊個特價130蚊，130嘅。呢盒三文魚刺身啦，就原本有79.9嘅，而家做緊特價46.1嘅。呢盒燒肉飯都係啦，雙拼嚟嘅，有雞同燒肉嘅，咁就32.9原價，而家同樣都做緊特價16.9嘅。呢個時間啦，落嚟買個樣啲嘢食啦，都做緊特價啦，啲熟食嗰啲，見到每樣嘢都而家都減緊價，咁都係抵食嘅。有啲19.9減到12.8嘅，咁呢啲全部都做緊減價。咁有興趣我落去睇睇。呢個便當啦，原本49.9嘅，做緊特價32蚊嘅，有雞有魚嘅。呢個炸雞煲就做緊19.8嘅，就減價落嚟，去到15.9嘅，即係而家買就15.9，就慳翻幾蚊嘅。佢都有酥炸魷魚酥嘅，47.4嘅，而家特價緊做緊38.2嘅。呢個豬頸肉咧，豬頸肉就原本32蚊啦，而家做緊26蚊，減緊價。仲有另外呢隻啦，就芋頭腐皮卷咧，原本做緊42蚊，而家就減價35蚊。咁下低呢隻啦，就係西湖雞肉餅嘅，原本38蚊，仲有特價29蚊。呢個日式燒雞卷餅啦，就29.9嘅，當一餐晏晝食都算抵嘅。大家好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